大家好，我係杜瑤齒科翠竹店嘅蔡醫生。今次咧同大家講下咩叫地包天，乜嘢係叫做三複合濕覆蓋，然之後咧仲有一個係牙齒擁擠個問題。第一個咧地包天係點樣引起嘅？地包天咧係因為有時咧係上頜發育不夠，下頜係正常嘅，所以咧發育不夠嘅時候咧就存在牙弓縮咗，下邊咧係正常嘅，就下邊冚住上邊現成嘅，呢個係地包天。仲有一個咧就係上邊係正常嘅，而下邊咧係過度發育出嚟現成嘅呢個問題，呢個就係地包天個原因啦。第二個咧就叫三複合，人哋話嘅係鳥嘴，鳥嘴就係上邊凸下邊縮翻落去，然之後下巴咧都係睇唔到。呢個情況咧係因為咧下巴咧發育得唔夠個問題，仲有啲係因為嗰個腺樣體肥大引起嘅呼吸問題，呢啲問題仲有一個咧就係上頜發育得比較突出嚟，而下巴咧係正常嗰款現成嘅嗰個牙上邊突出比較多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咬嘴唇啦，咁咬嘴唇出現個牙飄出嚟，現成嘅複合高大高深嘅問題。仲有一個咧就係擁擠嘅問題，呢個擁擠咧就係因為咧個上下牙咧發育得唔夠，或者係話你平時咧都係食軟嘅食物，唔係食硬嘅，因為硬嘅食物咧可以刺激到牙槽骨嘅發育。個牙齒咧夠排，因為咧牙齒係定量嘅，牙骨咧係要後期去刺激嘅。如果你刺激得唔夠嘅話咧，骨頭唔夠嘅情況之下咧，牙齒就擁擠逼住一齊嘅，出現咗牙齒嘅擁擠，牙骨發育不夠，呢啲咧都要早期出現咗呢個問題嘅時咧，都應該好早期嘅去處理。呢一期咧就同大家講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